多謝主席。頭先咧都聽到回覆啦，咁其實只知道咧香港貿發局咧喺4月14號咧都正式啟動咗出海全球通嘅跨界別專業服務平台嘅。咁見到出海全球通咧，其實個上網嘅嗰個反應係好熱烈啦，網上平台。但係咧都知道8大嘅專業服務嘅領域入邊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少一啲新興嘅需要，即係譬如話啲 ESG 相關一啲合規嘅諮詢啊，一啲跨境嘅數據嘅私隱保護呢啲咁樣嘅問題啦。咁如果政府咧而家會唔會有一啲定期嘅檢討，就將個平台嘅專業服務嘅種類去提升咧？有冇話譬如3月1次啊、1年1次啊？而家會唔會有相關嘅安排㗎？局長，多謝主席，多謝林議員嘅提問。咁其實嗰個出海平台咧，嗰個網站咧，其實不停係會更新嘅。咁而家啱啱出台之後咧，就已經有好多點擊啦。咁最主要咧就係我哋睇到就係出海嗰時嘅需要，而係加強我哋嘅出海平台。加上咧，我哋同呢一個律政司副司長咧，亦都有一個好嘅溝通喺個專業服務方面，喺邊一個範疇咧，我哋要加強一個出海平台嘅資訊咧。咁我哋係會不停優化嘅。咁但係就暫時係未有一個定期咧，係幾時去一個更新。但係我相信咧，就係個更新係必須要嘅。咁有需要或者係一啲新興嘅產業啊，譬如我哋去到東盟，佢可能對一啲新興嘅產業，譬如係一個新能源啊，或者係一啲綠色嘅經濟有需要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揾呢一方面嘅專業界別嘅人士咧，係加入呢個平台咧，提供呢一個資訊嘅。多謝主席。